雞嘅萬真係打到。第二盤又一個嗰啲粉絲又話嗱喳，又話唔夠，唉，多一對眼鏡都又可以贏低嘅，多一對眼鏡。歡迎龍少哥，歡迎龍少哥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個，哦，等下有排冇，等下回過其他係嘛？再兩隻咁咩俾得唔得？我呢家水都未哼呢，我就想玩隻哼嗰啲哦，水就跳到水就做咗，怕唔怕嘅就唔跑啊，係啊，唔跑啊，我點你架閪啊，點讚你啊，真係你啊猛鬥拗啊，隻閪都冇啦，閪醒目真係，點解冇牛啊？唔好講點解啊！黃tiền唔得，黃tiền應該會捐入去啊！我驚啊，係咪先？捐入去嗰陣時買飯，黃錢就唔好搞啦，田雞就得啦。小龍蝦又得，小龍蝦又得。咁閪遠幾百公里，你點去攞啊？攞唔去唔到攞㗎，幾百公里太遠啦。終於雨過天晴啦吧？啊，等下我又唔知去邊度沖涼添啦，整到肯定啊成身泥扮噶啦，成身都有泥扮噶啦。歡迎馮家二少，琴日同我 call 馬喂，二少報晒我水量嘢啊！屌佢媽仔嘅，琴日咗啦，一定要拍低佢。放量不得嘅咁大雨係啊，好大啊，好大雨哦！放量一呢一個頂街，隨便殺一個拍起就挑用下，反用下。一二三四五八隻都仲差兩隻喎，仆街咯，有排搞喎真係。無謂連佢鹹濕傳就冇嗌鹹濕傳啦！我依家唔知幾傷心啊！今晚入嚟幫我助力下得唔得？9點半啊，好嘛？9點半幫我入嚟助力一下，等我贏翻盤都好啊！輸咗2萬俾佢真係啊！報仇你龍小哥，今晚入嚟你腦充一對眼鏡都係咁話啦啊！龍小哥，腦充一對眼鏡或者一個禮拜同好咩好啊？幫我3個 OK。冇謂錢啊！打好狠啩，我哋打好刺激啩。係嗱，呢家就講啦，等下好真呢度要講得婉轉啲啫。係放兩隻錦樹入去，放兩隻牛蛙，牛蛙套餐，跳開合跳，多跳多粒嘅，仲要啊！藤聽嘅加4個小龍蝦啲，真係齋嘅真係。冇問題嘛 ？OK 得嘅咁啊，今晚我哋9點半我哋不見不散。我依家準備整埋呢個氣球先，整埋呢個氣球先就開始去一個啦，去做獎勵啦。
等陣俾一冇雨，我又去碌住嗰度田先啦。同邊個打啊？同埋廣西嗰隻黎姿。一定要集中火力今晚啊！